迎收睇今集嘅生活時尚雜誌嘅。咁今集嘅節目內容呢，同樣都係包羅萬有嘅。不過呢，未入正題之前呢，不如講一啲嘅生活小常識俾大家知道先啦。喂 ，Scale 啊，我想問你咧，頭先呢個裝修師傅咧就話管理員上嚟咧，就問我攞錢喎，唔知咩按金咁喎，死咧佢咪呃我錢啊？咁咧每一個如果你裝修嘅時候咧，就一定咧屋苑同埋大廈咧都會問你攞一啲裝修按金嘅。哦，原來嗰啲叫裝修按金。係啦，咁咧個裝修按金大概得幾千蚊嘅啫。咁其實咧嗰啲錢咧就係只不過咧係佢會查，即係驚你師傅進場去裝修嘅時候咧就會破壞佢公共財產會損壞嘅。咁其實到最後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經過最後咧，佢會恰當嘅調查咗，當你交翻樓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俾翻錢你嘅。哦，即係裝修完畢啦，冇整落去啲嘢啦，佢就成筆錢就俾翻我嘅。咁係咪咧？澳門咧所有嘅單位咧都要俾呢個裝修按金嘅咧？咁唔一定嘅，睇翻你一定嘅管理公司啦。咁唔同嘅管理公司咧，佢就會就會收唔同嘅裝修按金嘅。咁一般咧，如果有級數嘅大型屋苑啊，咁佢都會收裝修按金嘅。哦，咁係咁嘅。Scale 其實咧市面上咧好多唔同類型嘅地板啦，咁究竟有啲咩分別啦？同埋咧鋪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嘅咧？一般咧地板入邊咧，佢就會分啦，就係實木地板同埋複合地板嘅。複合地板亦都叫做無縫地板嘅。咁咧兩者分別嘅話咧，實木地板需要鋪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有夾板同埋瀝青底嘅，先可以鋪得好嘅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咁如果我之前咧個笪地咧係鋪咗地磚嘅話咧，咁又點咧？咁咧正常嚟講嘅話，一般裝修公司咧會同你收附加費用嘅。咁主要原因嘅話咧，就必須要當平嘅地台啦。咁當平地台嘅話咧，咁咁複合地板鋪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非常平整嘅地台先可以鋪得到嘅。啊，同埋中間咪加啲嘢嘅又要。咁其實佢加嗰啲叫做珍珠棉嘅。主要原因嘅話咧，就係隔音啦、減低噪音啦，同埋咧佢嗰個令到個地台更加平整嘅。咁又或者有時咧，佢會加翻啲防泥油嘅。喂 ，Scale 你做咩揼我埲牆咧？想揼爛我埲牆啊？唔係啊，唔使緊張啊。咁本身咧，我就 check 翻咧，你本身個牆身個英泥沙嗰度咧，會起泡㗎。起泡？係啊。咁你如果係個牆身嗰度咧，我會感受到邊度有聲音㗎嘛。如果有聲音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幫你鏟晒嗰部分嘅，係啦。就整翻佢。係啦，到時我哋要幫你批翻平佢嘅。幫我又試下聽下睇。冇。啊，點解？因為咧，其實咧呢樣嘢要專人做先得㗎嚇。咁如果你自己做嘅話咧，就一定係剝爛啦。係啦。哦。喂 ，Scale 你睇下，人哋都係咁抌啲裝修廢物啦，一間咧你叫啲裝修師傅咧用完嗰啲廢物咧就咁劈出街咪得咯。哦，唔得㗎，你個工業廢料嘅話咧唔可以周圍劈㗎，因為本身咧可能會咧出邊會收翻你清潔費用啦，又或者咧會有被政府罰錢嘅可能性㗎。哇！咁如果咧我將啲咁嘅廢物就咁抌出街咁點啊？咁物業管理公司咧可能會保留對業主嘅追究責任可能性㗎。哦，咁即係責任係歸咎係業主會追究我嘅。係啊。哦。Scale 其實咧，從發展商手上收樓啦，作為我哋嘅小業主咧，有啲咩要注意嘅咧？哦，咁第一咧就睇翻你嘅廚房同埋廁所啦，咁有冇去水正唔正常啦，有冇淤塞啦？第二件事嘅話咧，就你個玻璃同埋地板咧有冇花痕喎？第三嘅話咧就係你個鋁窗同埋窗邊有冇老化？咁咧仲有第四個話咧就係業主本身你嘅財物啦，就係雪櫃同埋抽油煙機有冇壞到啦？係啦。咁最後啲咩？最後嘅話咧，可能就要帶埋拉尺啦、水平尺啦，同埋嗰個水樽啦。帶水樽做咩？個水樽咧就係我嚟咧就係試翻你個水有冇去水，正唔正常嘅。係啊。哦，咁快啲行去睇收樓啦。OK。哇，咁快咧！我哋半個鐘頭節目時間咧又過去嘞噃。下個星期一晚8點15分，我哋生活時尚雜誌再見啦，拜拜。